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艾菲兒 Ivy。咁今日咧都係同大家咧介紹咧我哋艾多美嘅四件套。咁咧咩叫四件套啊？原來咧我哋咧清潔咧日常護膚咧係好需要佢哋㗎。咁有四支嘅，係一次過攬晒俾大家睇先。哇！四支咁可以咧做到咧全面咧可以深層清潔啦，去角質層啦，軟化皮膚，令到你嘅皮膚咧毛孔暢通，同埋恢復翻健康嘅。咁佢有咩咁犀利咧？四件套源於裏邊咧最主要都係用一啲天然嘅植物花果原材料去做嘅。咁我以下落嚟咧就會介紹咧裏邊嘅成分啦，同埋點樣用啦，發揮到佢最好嘅功效。咁咧，首先咧，第一 part 啦，咁我哋每一日啦，譬如我哋放工啦，翻到屋企啦，咁我哋夜晚黑咧清潔啦，咁最主要因為日頭咧，我哋會搽防曬出街，咁所以咧我哋必須要落妝嘅，甚至乎咧我哋化妝啦，咁都必須要用deep cleansing 嘅，係啦，俾大家睇下 deep cleansing 係啦，深層清潔嘅，咁咧佢用咧其實好簡單㗎，咁咧擠大約嘅份量啦，適當嘅份量啦，咁喺手上邊咧，然之後打圈按摩咯，係啦。咁最主要咧，我哋咧都係用咧手指嘅指腹，好似咧 BB 咁樣去撫摸你自己嘅肌膚，打細圈向上向外打圈咯。咁可以眼睛啦，都係咁樣打啦，眼皮去到額頭。咁我再講下裏邊有啲咩成分，哇！犀利啦！你估唔估到呢一支卸妝裏邊咧係有人參精華喺裏邊㗎？咁裏邊有人參精華啦、銀杏嘅葉提取物啦，咁兩個成分有咩作用咧？佢最主要咧幫你血液循環啦，同埋咧軟化皮膚嘅。咁同時咧將你疲倦嘅皮膚咧令到淨化啦。水嫩啦，同埋緊緻嘅，咁咧見到咧點解要不斷打細圈咧？因為咧我哋化妝同埋防曬咧好多粉底啊，一啲色素啊會殘留喺嗰個皮膚表面嘅。記住呢啲髮邊啊，呢啲位置都唔好唔記得。頸啦，因為我哋防曬都搽埋頸噶嘛，咁我哋咧。都係向上向外啦，係啦，交叉咁樣咯。好啦，咁我可以咧簡單咁樣示範啦。好啦，跟住然之後咧就用 cotton 啦，或者棉花啦，或者甚至乎咧潔面洗面巾啦，去幫自己咧抹走多餘嘅化妝品嘅。當然啦，如果你話你有用一個睫毛液啊、眼線啊、眼影咧，咁你之前咧應該用一個cleansing oil 去落咗佢先嘅，係啦。咁咧其實咧你睇到表面咧都有少少一啲殘餘嘅化妝品啊、防曬喺裏邊嘅，見唔到黃黃地色啊？呢啲咧就係我哋咧喺皮膚表面咧留下一啲角質層嘅。咁同埋咧，同時間咧，裏邊咧有綠茶精華㗎。綠茶精華咧可以淨化你皮膚啦，去黃去暗啞嘅，同埋胡蘿蔔提取物。咁胡蘿蔔提取物係有咩作用咧？原來你會令到你嘅皮膚咧好柔軟同水嫩㗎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可以過水啦。